今日同大家分享下500卡飯盒。哇，好似好正咁喎！我哋嘅教練話發蛋都可以瘦到手臂㗎。隔住個芒都聞到香噴噴嘅味道啊！唔知大家又中唔中意食西蘭花呢？哇 ！Hello， 我係 Candy 媽媽。今日呢，我哋有好豐富嘅午餐，呢個係素湯嚟，有鮮淮山啦，又有薏米，又有紅蘿蔔啊，好正！哇！我哋食午餐之前呢，我哋先飲啖湯先。又鮮甜咗鮮淮山啦，好有呢碗湯好有纖維㗎，所以呢啲唔驚食咗湯渣會肥啊！好，我哋今日嘅午餐呢，就有紅米、糙米、珍珠米，仲配咗好多纖維同埋蛋白質。我哋今日蛋係蛋白質啦，蝦同肉都係蛋白質，仲有西蘭花、豆豆同埋尖椒、紅蘿蔔、洋葱。點解我會咁多纖維呢？因為呢本身食得多啲纖維呢係會對身體好嘅，仲有對我哋嘅便便都好好㗎，所以呢我哋要食多啲纖維啊！正啊！大家今個禮拜記得一齊交餐單啦！